金仔、豬人仔、血西西，仲有龍珠、咕嚕、滿滿，好啦，唔該晒。禮物，仲有一個禮物包啦，係咪啊？係咪啊？好啦，咁唔該晒，大豬豬。跟住啦，到亞軍啊，亞軍係金菠蘿，金菠蘿，一支箭好犀利啊！一支箭啊，真係。啊，金菠蘿佢背殼嗰度仲有一個裝飾品喎，係咪啊？係咪啊？我哋有請我哋，多謝晒。我係幾多個？好，大家好啊，大家好。咁我有請F10 超導營嘅大中華代表出嚟，俾啲掌聲嚟啦！你哋嘅禮物裏邊咧都有佢嘅禮品嘅，係啦。咁同埋始創中心係推廣部經理阿 Wendy， 係多謝晒，多謝晒。咁我哋咧首先就係頒發獎狀同埋同埋獎牌同埋獎狀，同埋仲有係始創中心嘅購物券。咁咧，俾今日嘅季軍，今日嘅季軍係大豬豬。大豬豬。報名費咧係幫到未為意嘅同學。我哋成日話香港係一個好冷漠嘅城市，其實都唔係，因為見到我哋有好多人對動物都有愛心喎。係啊，雖然咧大家都覺得龜係冷血動物，其實正常係健康動物，我哋要適當嗰度去幫助佢嘅。大家幾熱情。好啦，咁啊，我哋咧攝影師咧麻煩咁多位咧幫佢哋影一張合照啦。20位嘅參賽者同佢哋20位嘅家長一齊影張相，紀念住2026年4月6日，我哋大家喺始創中心，家陣幾多點啊？我哋向台嘅右手面噴少少位，係啦。2026年4月6日嘅2點37分。好啦，前面嗰排麻煩你踎低，方便就踎低下。嗱，準備。耶！抱住隻龜，另一隻手就耶咁好開心。OK， 好啦，得啦，係咪啊？好，得啦 ，ready 啦。咁咁多位唔需要踎低，可以企翻身。咁我哋就宣佈今次興。今日大家覺得好嘅都龜嚟比賽咧，係嘛？係啦，咁我哋其實最主要係關注兩隻動物啦，係隻烏龜啦、蜥蜴啦、彈蛇啦，咁我哋好慘俾人哋遺棄啦，俾人哋棄屍啦，咁我哋又係幫佢希望揾到屋企啦。咁所以大家如果養動物之前咧，真係停一停，諗一諗，係啦。因為譬如好頭先大家啲龜好得意細隻喎，但係咧頭先有啲叫做粉臂龜又喺度啦，一陣大家會見到啲大隻嘅長腳金嘅粉臂龜，其實細細隻好得意㗎。張相啊！時間都到幾快啦，係咪啊？咁咧，我哋而家咧就先請翻我哋今次興亮週嘅所有嘅參加者出嚟，咁我就從你哋嘅名，你就阿主任同佢出嚟咯喎。咁有請以下嘅咁多位參加者啦，包括金仔、超人仔，我哋嘅工作人員幫佢手排一排佢嚇，金仔、超人仔、血西西，仲有龍珠。咕嚕、滿滿、小 T，
嗱，而家係第四位啦，第四位係龍珠，係龍珠係啦。跟住就係咕嚕，跟住係滿滿，滿滿。滿滿嘅媽咪都好辛苦嘅嚟講喎。跟住係小豬，小豬，跟住係好啦，石仔，石仔。我石嘅貼咗邊個石仔？食咗出嚟啦。跟住係金菠蘿，金菠蘿，同埋小天，小天。咁另外仲有就係啦啦龜，啦啦龜，啦啦龜係邊啊？同埋黃元蛋，黃元蛋。同埋大福、栗子、大豬豬，我諗排前面嗰行啦。大福、栗子、大豬豬、草太郎，人呀，真係唔知唔啱。你高少少係咪好啲啊？應該將好多張，嗱。